6點9啊，而家又話唔好理佢，佢6點9驚天黑啊嘛。 6點9至7點鐘啊，理佢啊！呢個叫夾竹桃啊，呢隻嘢香港有嘅夾竹桃。有冇硫磺味都有啊？佢呢啲冇硫磺味㗎，熱水上咗嚟就係咁㗎啦，冇咩硫磺即係叫你味。濕下隻腳咁啊？係啊，你中意濕腳就濕腳咯。而家規模少咗啊，嗰陣時啲水由嗰度冚唪唥可以入得嚟㗎。如果規模少咗啊，而家就而家乾咗啦。係啊，呢度乾咗啦，開放呢邊咯。除鞋啊，一定要除鞋啊！哇！嗰啲水都仲有咁多嘅喎。係啊，除鞋啊，嗰邊有。